個 view 你中唔中意啊？今日咧嚟到咗錦繡國際花城第5期嘅一個第4代住宅嘅產品嚇，110平方嘅4房嘅單位跟住鏡頭咧帶大家參觀一下我哋嘅格局啦嚇。首先入翻嚟咧就係第一間房啦，係半贈送嘅面積嘅嚇。咁再過翻呢邊咧就有一排嘅鞋櫃嘅位置嘅嚇。110平方嘅實用率咧，去到咧130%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嚇，廚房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嚇。再睇翻呢邊呢個客廳，佢係一個 L 嘅一個採光面嚇，陽台嘅位置嘅，可以見到成個湖景嘅景觀幾亮幾通透，係咪？咁亮一套精裝嘅4房單位，而家咧首期咧嚇。大概咧就係20萬左右嘅，要供4000蚊你就可以攞低噶啦嚇。再大家參觀一下我哋嘅休息區啦嚇。乾濕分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。呢邊我哋第2間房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嘅嚇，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嚇。咁最後咧就嚟到咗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嚇。哇，主人房咧都係 L 面嘅一個採光嚇，望住我哋嘅湖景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住大嘅衣帽間女主人最中意嘅啦嚇，有獨立嘅衣帽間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乾濕分離嘅自帶套間嘅一個主人房嚟嘅。咁兩套精裝嘅4房單位第4代住宅嚟嘅，仲係坦洲首個樓下有翻香港嘅業主車嘅。有興趣嘅朋友 call 我過嚟實地睇樓啦。